呢個小朋友咧，上一次咧佢咧就飲咗奶之後啦，同埋食嗰啲藥之後咧，面色好咗，充翻啲電喎。上次咧好攰，冇神冇氣，冇精神嘅。今次唔同啦，今次咧活躍好咗，笑容多咗，心情靚咗。咁媽咪佢係咪乖咗好多啊？乖嘅，不過食藥都係攪舊啲啊！咁我哋食藥食快啲，好唔好？咁好似感覺好似脹翻啲，瘦肥翻少少，胃口又好啲。食嘢有冇食快咗少少先？都食多咗餐，食多咗餐咁咪叻豬咯，係咪？咁好似冇咁攰喎。如果成日攰嘅小朋友咧，好容易病同埋中嗰啲流感啊、傷風感冒嘅。如果食飽嘅小朋友咧，一般嚟講咧係會少啲嘅。嗱，一個好嘅榜樣啊，陣間有禮物，好唔好？乖啦，好啦，俾人睇下呢個玩具靚唔靚先。哇，咁正嘅，係啦，你睇同你嘅衫一樣喎，係咪啊？咁乖啦，俾心機食藥嘅小朋友咧係有禮物送嘅喎，有獎品嘅。咁所以咧好多小朋友咧嚟到之後咧，佢都會堅持咁食藥，同埋啲藥咧雖然有少少咁多苦，但係咧食下佢習慣咗咧就冇問題㗎啦，係咪啊？下次再大啲好嘛？可唔可以啊？可以嘅咩？好啦。